好啦，展浩。嗱，我哋講咧，由成課電開始講起啊，真係比較長嘅。好啦，嗱，電咧第一樣嘢我哋要清楚咧，得啦，咁靜。電係乜嘢嚟嘅先？電子啦，我哋知道呢個世界有電子存在啦。咁喺個原子核嘅結構入邊啊，咁係點嘅咧？電子圍住嗰嚿嘢轉，咁啊中間即係原子核嚟嘅。咁啊電子咧就喺出邊嘅，佢帶一個負嘅電荷啦。咁啊喺當佢流動嗰陣時候啦，當呢個電子嘅流動嗰陣時候啦，咁就會產生咗個電流出嚟嘅。當佢流動嗰陣時，佢唔流動嗰陣時咧，亦都有另一個性質嘅，就係因為佢咧，佢係帶個負電荷嘅，同帶正電荷嘅質子咧，會有個吸引個作用喺度出現咗啊！即係如果假設質子係帶正嘅，咁你粒負電荷咧就會產生咗一個力㗎啦。OK， 有個吸力。咁啊正常情況我哋就係講呢兩個嘅啫。呢兩個有兩個名嘅。第一個啊，我想問下低呢個叫咩名？呢個叫正電荷。OK， 啲電咧係靜咗喺度嘅，唔識喐嘅，稱為靜電。咁啊上邊啦，我哋就係講咧呢個就係個電流咯。係啦，我哋講嘅就講電流呢樣嘢嘅。OK， 咁喺正電荷入邊嚟講啦，講乜嘢咧？咩啊？有。咁啊，呢一個力咧，或者我哋所講一個正嘅嘢同另一個負嘅嘢之間點樣去運作？咁我哋就係講第一課嘅正電啦。第一課正電，除咗呢個之前咧開頭講啲好無聊嘅嘢，不過我都要講嘅就係話啦，如果假設有個波喺度，點樣令佢帶正電？點樣令佢帶負電 ？OK？ 啊，首先咧，任何一件物件，所有嘅物件，佢嘅正同負係點㗎？假設啲物件喺度。啊，最簡單嚟諗咧，就係個原子核啦。個原子核就帶正嘅 ，OK？ 原子核係帶正嘅，乜嘢帶負嘅？自由電子係帶負嘅。如果佢係金屬嘅話，就有自由電子啦。如果唔係嘅話咧，就係都有啲電子喺出邊嘅，咁啊帶負啦。咁啊，當有啲咁嘅情況之下啦，經過乜嘢會令佢帶電？我哋假設要令到呢支咁嘅嘢帶電啊，我哋有咩辦法令佢帶電啊？攞啲正嘅揩佢啦，其實最簡單嘅唔係咁嘅，係摩擦，唔識寫，摩擦啦 ，OK。波咪有個上面有個頂，又有個木頭入邊有個手，兩個木條。算啦，唔識。OK， 得摩擦啦。咁我哋摩擦佢期間咧，就會令到佢帶走一啲嘅電荷咯，咁令到佢產生電量嘅。OK， 咁啊，亦都有啲嘢要知嘅，一啲好簡單嘅要知嘅啫。嗱，如果假設呢樣嘢咧係帶正電荷嘅，係咪代表咗佢入邊冇電荷？如果假設有得4粒正電荷喺度啦，係咪話俾你聽咧？佢總共得4粒正電荷咧？就唔係㗎，呢個係一個形式嚟嘅啫。4粒正電荷代表咗咧，佢意思咧就係正比負多4個電荷嘅啫，只係。即係多過佢就係㗎啦，咁啊有無限咁多個電荷喺入邊嘅。你記住，任何一件物件電荷嘅數量都係無限咁多，而兩個數值都一樣嘅，即係我哋所講叫做一個中性嘅地方啦，就係兩個數目一樣咁啊中性嘅。咁啊，當我哋去摩擦期間，就會令到部分嘅電子好似而家喺度咁啦，啲電子就會唔見咗啦，所以就會帶一種嘅電荷啦，冇問題。咁然後我哋要知道啦。假設將粒正嘅嘢擺埋另一粒冇帶中性嘅電荷嘅嘢一齊嘅話，咁呢粒嘢會點啊？呢個金屬會點啊？呢個咁嘅圓頂會近住正嗰邊會帶負，右邊會帶正 ，OK 就係咁嘅啫。咁啊，你記住啦，自由電子就可以真係會流晒過去嘅。自由電子個畫面咧就係咁嘅，原子係喺度，自由電子咧就全部就會攏晒喺一邊㗎啦。OK？自由電子就粒電子咧喺一個原子入邊咧，入邊係原子核啊嘛，電子就應該圍住佢轉圈噶嘛。自由電子就直情粒電子咧可以離開佢原子核嘅軌道入邊行到好遠噶啦，可以自由咁離開嘅。係啊，咁呢個叫自由電子。我咪一問自由電子同普通電子有咩分別啊嘛？普通電子要跟住佢轉嘅，自由電子係可以離開噶啦已經。係啦，唔屬於佢㗎啦，走得㗎啦已經。OK， 咁啊自由電子會咁樣，但係如果呢個唔係一個導電體，一個絕緣體咁點啊？記唔記得？冇自由電子嘅情況之下會點？
如果好似同樣啦，上面要帶負嘅話會點咧？嗱，畫一次俾大家睇。唔係，就會正同負黐埋一齊嘅咁樣畫啦。OK， 咁下低咧又係正同負喎。咁中間呢度咧就啱啱好中和咗啦，上面都係帶正嘅，下低都係帶負，唔係上面帶負嘅，下低帶正嘅，得唔得？絕緣體咧就代表咗咧一個原子喺入邊正同負咧，原本係咁樣轉嘅，原本係咁樣轉嘅 ，OK， 咁樣轉嘅。而家咧正同負咧就拉開咗啦，咁所以咧負嘅嘢就可以喺上邊，而正嘅嘢喺下低 ，OK。好簡單啲啦，快啲講啊！呢啲好悶，唔好想講。好，擺個正電炮喺度，依邊帶負啦嚇，依邊帶正啦嚇。如果假設我接地，記唔記得係乜嘢？將電走落去。畫一條線駁落笪地下度，咁啊，因為啦，地下係一個好大嘅空間，所以咧佢會同地面咧，我哋所講一個叫做咩中和咗佢。咁啊，所有嘅電子咧就會走晒㗎啦，或者咧令到嗰樣嘢咧抵消咗啦。記唔記得接地個符號點畫？肯定冇人記得。一畫長兩畫短 ，OK？ 一畫長兩畫短，一個接地嘅形狀啦。咁啊，接咗地之後啦，好似幅圖入邊啦，係乜嘢會走啊？電子會走，但係呢啲電子會走咩？嗱，記住，依邊係正嘅，啲負電荷咧俾佢吸住嘅，係冇喐嘅。調翻轉啊，邊個位置會冇咗啊？係正嗰啲冇咗，啲電子會由下低走上嚟，令到嗰邊冇咗嘢。係，總之吸住嗰邊永遠都唔會轉嘅，就係轉另一邊嘅嘢嘅啫。嗱，做多個例子俾大家睇，好快嘅啫。即係如果假設啦，今次我哋俾個負你，嗱，依啲負擺度負，咁你吸住咗個正。依邊係負嘅，無論你擺邊度接地都好，乜嘢會冇咗？係啦，啲負會冇咗嘅。OK， 總之啲正咧就俾人吸住咗啦，剩翻低其他啲冇吸住咗嘅嘢咧就會走咗去啦。係啊，咁啊，但係總之流動嘅嘢就係電子嘅啫，可以入嚟或者離開都係電子嚟嘅。OK， 好。睇翻啊！如果要想個波帶電荷嘅，頭先第一個方法，如果一個帶正電炮要令到個波帶負電荷，點帶啊？好簡單啫。嗱，擺埋佢咯，呢邊帶正電荷咯，攞佢接地咯，接完地冇咗咯，然後啦唔接地咯，咁呢個波就會帶負電荷啦。OK， 點樣令呢個波帶正電荷啊？點樣令呢個波帶正電荷啊？有年考過㗎。但係人唔識答㗎，唔知點解。唔係啊，唔係啊，直接攞支棒掂落去咪得咯。係咪好無聊啊？咁呢支棒正嘅，我直接掂落去，咁啲正電荷咪走咗過嚟咯。咁咪搞掂咗咯。喺啲負電荷走翻過去咯，咪做完咯，就係咁啫嘛。好，無聊嘅教完，好嘢。啊。好，我問你翻，好啦，得啦，好，我哋睇一睇，由呢度開始咧，正式我哋呢課電學啦，正式㗎啦，之前啲嘢太淺啦，我要停一停，好啦，有邊個有冇翻？林國峰一個啫，林國峰做黃浩文做到而家，今日幾號咁嘅？25 ，OK， 得林咁多個冇翻係嘛？2、4、6、8、10、12、14、16係啊，得一個冇翻嘅，一個都手㗎。係幾時屙啊？咩啫？好，唔好理佢。嗱好啦，頭先我哋所講嘅咧，全部都係啲咧唔使計數嘅嘢嚟嘅。咁由而家呢個開始咧，我哋要計數啦。咁我點計咧？首先第一樣嘢，我哋要認清楚一樣嘢先。一個電荷咧，一個電荷。咁我哋用一個叫負輪嘅嘢咧，形容一個電荷嘅負輪。咁英文字咧就叫 C 啦。咁即係代表一個 C 咧嘅電荷。一個 C 有幾多粒電子咧？好多粒㗎啦，已經係10嘅唔知幾多次方粒電子，我唔記得咗數啊，唔記得咗啦。總之咧，一個負輪就好多電子㗎啦，已經係。咁呢個負輪嘅嘢咧，就係我代表咗一個單位嘅電荷啦。喂，幾時發生㗎？
我把聲震到部機嘅。好。好，一個負輪啊 ，OK， 頭先講緊一個負輪㗎嘛，繼續啦我哋。嗱，一個負輪入邊咧，一個 C 咧就咁多個電子啊。所以咧平時我哋講咧有幾個負輪咧，你哋唔好覺㗎。點解咧？因為我哋好少用呢個單位。跳咗呢個之後啦，唔係喎，都有時會用。我哋嗰時講 Q 係等於幾多個 C 嘅 ？OK， 3個 C。通常我哋會用咁大嘅單位嘅，我哋通常會用咩個單位咧？通常用 μc 嘅。OK，μ 係幾多？負6。OK， 我哋會用呢個單位嘅，通常我哋會做。咁啊，而家我哋會講啦，一粒嘅電荷，假設一個點電荷，即係代表咗一個好細嘅波入邊，充滿咗好多電荷喺度。假設係頭先6嘅 μc 啊，3嘅 μc 或者6個 μc 啦，即係代表咗啦，入邊有好多電，有多粒正電荷喺度啦，咁啦。咁有啲咩現象產生咧？有好多粒正電荷會喺佢周圍產生一個咩先啊？第一樣嘢係。唔係，建立咗第一樣嘢先有磁場嘅 ，OK？ 呢個係咩嚟㗎？係場，乜嘢場咧？電場啱啦，留意下個名啦，教緊電呢課叫電場，磁場嘅磁嗰課就講電磁場㗎啦。嗱，電場咧，我哋要記得嘅就係啦，呢邊係正嘅話咧，個電場係向出指啊定向入指㗎？向出指嘅 ，OK？電場係由正流去負嘅 ，OK？ 負係流入嘅。嗱，確保一樣嘢啊！如果假設真係考你畫圖嘅話咧，咁好彩考你畫圖嘅話咧，係咁係啊，未考過。咁好彩考你畫圖嘅話咧，如果我哋有一塊又係正嘅，呢邊係負嘅，考你畫，你啲線咧唔該平均啲畫啦，唔該。平均係啊，後尾畫多2條 ，OK？ 呢個一陣會講點解嘅。咁啊，但係總之一樣嘢啦，平均分佈。如果畫一個點電荷嘅，都係平均分佈。雖然我畫得核突 ，OK？但係我都大約係45度一支㗎而家，啊 ，OK？ 咁啊咁樣，有時會考你嘅。如果假設一個正同埋一個負擺喺度嗰時會點啦？正同正擺嗰時會點啦？啊，正嗰時咧就咁啦。嗱，呢啲快速畫法啊。畫多條喎，咁啊兩邊咧就會頂住咗㗎啦。有一個規則嘅，記唔記得呢個規則係乜嘢？電長線之間有啲咩唔可以出現？重疊啱啦，不能夠重疊嘅。OK， 你唔可以話咧，即係呢個咁嘅地方咧，你唔可以正同正之間咧撞埋一齊嘅，唔可以重疊嘅。咁啊就要扭曲㗎。呢一個好似咩咁咧？好似兩個掃把頭咁嘅啫，兩把掃把對埋一齊嘅咧，咁你就發覺嗰啲毛同啲毛咧叉開㗎嘛，佢唔會交接㗎嘛，撐開咗一樣嘅感覺啊，唔會重疊嘅。所以咧頭先你會發覺啦，咪畫埋呢個先啦，正同負咁點啊？翻曬過去咯。係啊，轉過去啦，咪變負咯，一邊放或一邊吸咯 ，OK？ 咁呢啲要知嘅 ，OK？ 好，頭先嗰塊啦，兩塊板點解會出現咁嘅現象啊？我想問下，正係4個啦。咁點解會出現水平線啊？記唔記得？因為咧原本有3條線嘅，呢邊又有3條線嘅，呢邊又有3條線嘅。咁有啲咩？有啲地方會點啊？係啦，重疊咗啦，所以就唔可以重疊。咁拆咗佢咪變翻咁咯？畫完。OK， 黐翻埋。咪呢一點咯，咁咯。係啊，其實都係要附近嘅啫，你畫翻要附近得㗎啦。好，冇問題啊嘛，正流去負。呢個電場咧就話俾你聽啦，啲電場係乜嘢咧？就話俾你聽，呢條電場線入邊，只要我求其抌粒電荷落去，聽住啦，抌粒電荷落去。如果假設我抌粒正電荷落去，呢樣嘢會流去邊個方向？好啦，呢粒嘢會流去邊個方向啊？負，就咁咯，得唔得？如果個電場線啦，你會發覺啦。電長線，假設個電長線密啲嘅 ，OK， 咁我抌粒正落去，咁佢會流去邊度？嗱，呢個有負啊，咁如果呢個冇負嘅話，咁點流咧？都係去翻呢邊啦，就好簡單嘅啫。電長線密度密嘅地方，即係代表電長線強。電長線強嘅地方會彈去電長線弱嘅地方度 ，OK？
係啊，呢個係強啦，呢個叫弱啦。關乜嘢事啊？呢個記唔記得？呢啲咁多線嘅叫咩名啊？呢個叫用一個名形容呢堆嘢，呢個位置，呢個同呢個比較。係密度，係good，識用密度呢兩個字啊！我哋個密度高同密度低，密度高嘅話咧，個電場就強；密度低嘅電場弱，冇問題。好，好攰。好，之後啦，一個正電荷入邊啊，所帶嘅電長線咧，頭先講到啦，電長線嘅公式記唔記得係乜嘢？雖然有俾你估關乜嘢事啊？嗱，兩個 Q 係嘛？ E 嚟嘅啫 ，E 嘅啫 ，E 係得一個 Q 嘅啫。Q1/4πε R 二次。得閒就記下公式啦，唔得閒就算啦。點解關 R 二次事啊？係啦，因為圓形面積啊嘛，球體面積，所以咧呢個係一個球體面積嚟嘅 AR 二次。咁啊，隨住個圈咧，隨住呢個圈咧越大嘅話咧，佢嗰個嘅磁場線咧就會越疏，咁所以咧個電場密度咧就會越細啦。OK， 好，頭先講咗啦，我哋擺粒正電荷喺度，呢粒嘢會彈走，咁所以咧我哋擺粒正電荷落去咧會產生一個力，而呢一個力咧同乜嘢成關係咧？嗱，電長線已經喺度啦，我哋擺一嚿嘢落去，佢擁有啲乜嘢咧？擺一粒嘢落去，佢擁有啲咩啊？就係個 Q2啦 ，OK？Q2啦 ，OK？ 咁啊，所以亦都有啲書咧就講啦，呢個咧就等於 EQ2啦。有問題 ？F 同埋 E 之間嘅關係就成大一個 E 倍啦，咁啊咪成大一個 Q 倍啦，咁所以就係咁啦。B。好啦，大家仲 OK 㗎嘛？仲有印象㗎嘛？然後咧粒粒筆指流呢度咧行走到好遠啦。咁佢需要幾多能量咧？或者佢擁有嘅或者佢得到幾多能量咧？我哋條公式點寫咧？咁啊，佢同個距離成關係噶嘛。咁所以成咗關係之後咧，我哋簡單咁描述咧，呢一個能量嘅公式咧就會係咁嘅。所以嗰時話俾你聽有4條公式啊嘛。能量嘅公式咧就係等於 Q1 Q2 除4πε R 一次。係啦，冇喐 R， 因為咧能量係咩啊？能量係 F 乘 S 噶嘛，乘咗個距離俾佢，咁所以咧乘咗距離之後咧個 R 就會少咗噶啦。你簡單啲嚟諗就咁諗啦，複雜得滯唔好咁諗。好，不過呢個咧要做一條例子俾大家睇啊。如果我個問題係，好個問題出呢度啦，有個3C 嘅物件，有個2C 嘅物件，佢由呢度係10cm 嘅地方，將佢拖去到呢個20C， 拖到去呢度又多20cm 啦。咁問你啦，需要幾多能量咧 ？OK， 好啦，我哋要寫嘅方法就係3乘2除4πε。好，個問題問你覺得代個 R 代咩好？錯。答案 0.1 減3乘2除4πε 0.3。遮住咗添，我寫下低啦。記唔記得能量呢個唯獨是呢個要記得嘅啫，就係啦。當我哋去做個能量嗰時咧，唔係將個中間個距離計落去啊，係將佢頭同埋尾嗰兩個嘅 n 個能量咧相減。因為倒數嚟嘅一定係相減嘅，呢個一定要記得啊，好容易錯嘅。0.1米嗰個擁有嘅能量同0.3米擁有嘅能量，我哋兩個能量相減就係我哋中間需要嘅能量啦。OK， 下一個問題問你得出嚟嘅答案係釋放啊，定係需要嘅能量咧？兩粒係帶正嘅電荷，我而家要搬遠咗佢，咁係釋放能量出嚟定係咩啊？就係釋放啦。OK， 釋放能量，咁咯 ，OK 嘛？記得嘛？大家。佢個嗰個叫咩啊？單位。個單位係乜嘢？好，一陣先寫啦啲單位。好，最尾啦，有能量嘅唔知點解咧，又要整多個叫 V 嘅嘢。V 嘅嘢咧就將個能量嗰條公式咧少一個 R 嘅啫，呢個叫電勢嘅嘢。電勢咧喺課書入邊咧暫時就唔好有用嘅呢一度。咁但係下一課書會有用嘅，咁所以都講埋啦。Q1/4πε R，
喺點電學入邊嚟講好少考，喺邊度考咧？喺評論板考，喺電流嗰度考。好，唞一唞先，傻你都。好啦，條題目就係咁嘅。好，呢條簡單啲嘅題目大家去做啦嚇。我作嘅，俾啲題目你。好。如果假設有一個電荷喺度，一個帶 3C 嘅電荷喺度，我哋由無限遠咁搬離一個位置，搬到嚟呢度屬於今日啱啱先做完啦。呢度屬於0.1米嘅地方，咁我需要幾多能量咧？呢個係負啦，呢邊。我需要幾多能量咧？條式點寫咧？點寫個能量啊？頭先做咗接近㗎啦，咁點計個能量咧？今次好，首先啊，嗱，分開你寫。首先咧，我計咗第一種嘅能量先，就係呢一嚿嘢搬去關依嚿嘢事嘅嘢。OK， 咁呢個能量叫能量1啦，叫能量1。咁啊2乘3除4派 epsilon r 1次0.1。記住能量係冇方向嘅，所以我哋唔使計咩夾角幾多度嗰啲㗎啦，冇能量冇方向。但係力有方向，真係會做埋另一條俾大家睇啊。能量1就係咁啦，能量2係點啊？OK， 能量2就係呢一個啦，能量1就係呢個，3同埋3乘1咯，3同2咯。哦，1同2調轉咗啫，冇所謂啦。好，但係下一個問題問啦，呢個係呢一點嘅能量啫，咁我哋要唔要加佢原本嗰點嘅能量啊？要嘅，原本理論上咧，我哋要兩個位置啊嘛，但係原本理論上原本個位置咧，嗰個能量咧係無限，知唔知啊？所以咧後邊嗰嚿嘢咧就唔使計㗎啦。嗱，好似上面咁咧，其實我哋有做㗎嘛，我哋由 B 一點帶去 B 一點，我用兩個能量相減㗎嘛。但係而家咧，因為我哋由無限遠咁搬過嚟啦，咁所以咧呢一度嘅能量同呢個能量就唔使計嘅，零咗嘅。咁所以咧上面呢個就係我哋嗰個要嘅能量啦。但係永遠都要諗喎，我哋係要供應嘅能量啦，定係要釋放嘅能量啦？供應，呢個係正大過負啊嘛，正同正好大啊嘛，正同負好細啊嘛，所以係應該供應嘅能量出嚟，供應的能量就是這樣啦。好易。同個電子嘅電荷有關，嗰個方向有，即係佢喐嘅方向有關。正同正有關咯，正同正你拉埋一齊就需要能量，正同正你拎一拉開咪叫釋放能量咯，就咁啫嘛。好，頭先嗰條題目唔記得咗，呢邊係3啊，呢邊係2啊，搬粒嗰粒嘢係3啊，係咪好似有冇調轉啊？21喎，你算21。好，下一個問題問，我搬到嚟呢度之後啦。呢條係一條難嘅題目嚟嘅。個問題問我依個3而家呢個力係幾多咧？唔好3啦，都係2啦。係。好啦，問你個力嗱，力同埋能量係唔同嘅，點計咧咁？要唔要處理方向？要。點解？因為力有方向性啊嘛。依個2，依個3，依個就個排斥力向依邊。依個2，依個3個排斥力向依邊。OK， 咁我哋要揾翻最尾個答案咧，就用翻合力嘅方法嚟做啦。係啦，第二樣嘢話俾大家聽，要60度。OK， 咁啊大家做到啦係咪？所以呢個30度。好，做啦。兩個力最尾打橫兩邊一樣嘅，所以咧抵消咗，剩翻 Y 方向嘅力嘅啫。咁所以咧就係2乘3乘4派 epsilon r 2次。個 R 頭先嗰個係0.1啊，唔知喎，算啦0.1。OK， 咁然後咧夾角嗱，而家呢個方向係呢一條嚟㗎嘛，咁呢個變翻做中間一條，乘 sin 定乘 cos？cos 30。OK， 有兩條，所以乘多2倍。做完。我要垂直向下嗰條。OK， 呢一個製咗出嚟嘅答案係呢一條。
OK， 然後啦，我要變翻做垂直打橫向下嘅，咁我咪要乘翻 cos 俾佢咯，揾翻呢一條邊出嚟咯，係咪？然後啦，因為左邊同右邊都有一條嘅，咁所以咧將兩個加埋，所以乘2啦。cos 30咩cos 30咯，我冇㗎。冇㗎啦。cos 30一嚿嘢，乘大2倍一嚿嘢。係啊，乘大2倍。誒係喎，個2字大家睇唔到添，得唔得啊？會唔會好難啊？支撐到係嘛？喺屋企支撐到啦。係啊，始終聽過好多次㗎啦，每年都講唔知幾多次嘅。我問我話得啊？話唔識喎。得㗎啦，你會識㗎啦。好，仲有冇啲咩題目可以考大家咧？好啦，做多條俾大家睇啦。俾埋個質量你啦，質量係1 kg 啦，1個 gram 啊，唔好煩。好，下一個問題問：原本佢哋兩粒嘢個距離喺0.1米嘅範圍入邊，假設我而家呢個放手，呢粒嘢咧就會飛出去啦。咁飛到無限遠去嗰陣時候啦，呢粒嘢嘅速度係幾多咧？聽得明嗎？聽得明嗎？唔係要計力，得唔係計力啦。點解我哋唔可以用力嚟做啊？蘇家豪，點解我哋唔可以用力嚟做呢個題目啊？唔係冇方向，聽住。我而家呢一個位置喺呢一點個力啦，或者係等於2個 n， 但去到呢一點個力係咪仲係等於2個 n 啊？唔係，個力改變緊嘅話，我哋就唔可以用嗰啲咩 V 等於 U 加 AT 嗰啲公式嚟做㗎啦。我哋一定要用咩方法嚟做咧？用能量嘅方法嚟做。所以開頭第一樣嘢，我哋計下呢一點到呢一點釋放咗幾多能量出嚟？咁釋放能量3乘2除4派 epsilon 0.1減3乘2乘4派 epsilon 無限 ，OK？ 呢個就係釋放嘅能量，有冇問題？係啊，即係呢嚿嘢咯。等於咩啊？釋放出嚟嘅能量等於咩嘅能量啊？最尾我要計速度，釋放出嚟變咩能量啊？釋放出嚟我要計個速度啊！咩速度同個能量有關係啊？2分之 mv 二次，咁啊就咁啫嘛。OK， 咁個質量俾埋你咧，1個 gram 啊，咁0.001咯，咁做完咯，咁做完咯，啲嘢齊晒㗎啦，最尾要做啊，用呢條式計翻個 V 出嚟咯 ，M 咪知道咯，1個 gram 我寫埋。係嘛？咁2分1啫嘛，個 V 2次啫嘛，咁咪喂就做完咯。哦，真係咯。係啊，就咁咯。我哋要知道咧，粒嘢咧點樣影響，點樣去發射出嚟 ，OK？ 好啦，我哋完成咗課程嘅第一部分啦。暫時 OK 嗎？答幾啊而家？好。答9啊？我哋答幾打鐘啊？答半。好。我哋休息3分鐘啦。